多謝主席，我哋自由黨呢係支持今次嘅開設呢個新嘅有時限嘅非公務員嘅職位啦。咁我哋想即係亦都表揚處長其實做得好好啦。佢話辛苦少少，做得好開心。我試過有一次喺醫院度撞到，唔知講唔講得嚇，即係撞到處長。咁有手術都唔做，做完嘢先，翻嚟得閒先做啦，咁樣幾誇張嚇。咁以身試出，多謝。我睇到今次呢，我哋即係嗰個新開設嘅崗位啦，係重要嘅。咁亦都可以即係俾處長多啲時間去做其他更重要嘅嘢啦。另外呢，就係呢度提及呢新開嘅職位，其實即係推嗰兩個大嘅方向啦。我都想建議下局方考慮當然我哋初初由9個行業涵蓋，而家覆蓋到12個行業啦。咁商業同埋專業服務裏邊呢，係我之前喺第二個會度有傾過，冇額外去分得清細啲呢，係講法律嘅。咁我知道處長都有陪我哋法律界出外邊即係推動呢個出海嘅企業出海工作啦。咁但係而家即係美國嘅法律企業呢，即係嘅產業啊，其實係世界法律產業嘅40%攞到，而我睇到個數據。咁其實而家即係嗰個國際個地緣政治咁樣變化下呢，其實有好多空間，唔單止俾香港同埋我哋即係祖國嘅企業走出去，佢哋走出去呢，亦都需要相關嘅法律嘅支援。咁所以我都希望即係第時可以第13個行業或者更多，即係分細啲專業，唔單止法律或者其他嘅專業都分細啲。就最後就係其實我個人係覺得即係。除咗我支持自由黨係支持開呢個崗位咧，我係覺得點解唔考慮一個長期嘅崗位咧？多謝。好啊，唔該局長，唔該。好，多謝主席，多謝議員嘅提問。首先就係話我哋唔考慮長遠嘅方案啦。正如剛才亦都有提及到啦。其實我哋而家係採取一個相對地審慎嘅做法啦。咁3年任期到嗰時啦，我哋亦都會睇翻嗰個情況有需要啦，再作下一步嘅決定啦。咁至於剛才議員所講嘅如何可以去支援我哋法律界嘅朋友或者喺呢個出海嘅呢一個嘅動作嗰陣時，可唔可以係去邀請更多嘅法律界人士去幫手啊？咁呢方面呢，正正就係我哋做緊嘅工作。咁大家都清楚啦，喺我哋貿發局轄下啦，有個跨界別嘅專業服務平台啦，全球出海通啦。咁其實正如我亦都剛才有講啦，我哋而家舉辦咗好多以唔同產業主題嘅一個推廣活動，而當中呢，我哋亦都係會邀請相關嘅專業人士啦，係會隨團出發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啦，嚟緊啦，我哋亦都係希望係為內地企業啦，喺香港作為一個國際化嘅演練啊。咁我哋希望呢，就係佢哋利用香港呢個平台啦，去發展合乎一個海外市場標準，唔同產業、唔同企業嘅功能同埋業務啦，咁以滿足相關嘅一啲嘅企業架構啊、行業認證啊、合規安排等等嘅。咁所以呢方面啦，我哋認為啦，法律界嘅人士啦喺呢方面啦係可以幫到手㗎。咁所以嚟緊啦都要多聯繫、多溝通、多合作。多謝主席。